大家好，又係我葛林卡，我哋2026年拉法基金會嘅整全心靈醫治年會又要開始咯噃。我哋每年都係6月至8月嘅，今年我哋會提早少少，6月初開始。咁今次咧個題目係咩咧？叫做我所看見的未來，急劇變化時代的連結與重建。我哋一班嘅 committee 咧，我哋都喺度每一年都為大家去設計一下一個合適嘅題目，俾我哋喺無論香港啦，無論係北美啦，我哋全球嘅華人，我哋一齊點面對緊我哋而家即係 AI 時代嘅挑戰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發覺咧，即係現在呢個時代咧，都係叫做一個好大嘅轉折期間，由我哋以前傳統嘅一路嘅文化，一路嘅做法當中，我哋遇到好多好多急劇嘅變化，包括科技啦、人工智能啦。而呢啲變化咧，我哋發覺咧，嗰個速度係我哋想象唔到有咁快。咁對好多人嚟講咧，我哋唔係淨係要適應呢個新嘅好多新嘅工具啊，我適應好多新嘅一啲嘅做法啊，或者生活方式啊，但係發覺咧，其實咧係一種好深層嘅一種生活嘅文化同模式嘅改變。所以面對 AI 呢個崛起之後，我哋好多人都會擔心嘅就係我哋嘅工作會被取代，而的確嘅，我哋已經聽到2026年有好多無論香港大嘅銀行啦，喺北美啲好大嘅即係跨國公司啦，都係宣傳緊會裁員。咁裁咗完之後，我哋呢班咁樣嘅，特別係喺即係做緊行政啊，或者好多嘅即係 operation 嘅嘢咧，嗰啲係最容易咧被 AI 取代嘅，都包括好多研發嘅方式，都係有好多 AI 可以取代。咁呢度會令到我哋好多時候，我哋對將來嘅打算就有困難啦。譬如我仲諗住要置業啊，我哋想要去生小朋友、結婚等等，咁我都唔知我工作未來1、2年、幾年之後會唔會被取代嘅時候，大家都有種好內心嘅不安嚇。咁呢種不安咧，其實係深層嘅。同埋有陣時咧，係一種好難講得出嚟，因為冇人知，乜都唔知嘅時候，但好似覺得有啲嘢發生緊。咁呢個就係我哋而家大家面臨緊嘅困難。而呢種困難咧，係因為佢係講唔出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好難去真具體化講出我有 A、B、C、D 嘅問題咯嚇。咁所以亦都呢個樣嘢都牽涉到我哋自身價值嘅動搖啦。我哋點樣計劃我哋嘅將來啦？我哋點樣喺呢個咁急變嘅急劇變化當中，我哋點樣去安放自己咧？所以今次咧，我好想同大家探討呢個咁難表達，但係存在潛在嘅不安，影響我哋世界上每一個人。咁第一個講座咧，我哋會講下不確定中點安放自己。我哋有陣時連自己被影響嘅都唔知，我只係可能覺得話係啊，我好似瞓得冇咁好啦，嘅人比較冇咁平靜啦，或者總有啲唔知咩嘢嘅喺度擔心少少啦咁樣，總有啲嘢嘅，但講唔出嘅話咧，呢個講座係幫大家去揾到透過身體嘅信號啊，透過我哋行為反應，幫我哋去揾到一啲我哋內心嘅狀況，點去了解安放自己。跟住落嚟咧就係工作坊咧，就係當未來變得模糊，點樣同焦慮不安同埋無力感共處啦。即係我哋呢個咁嘅轉變都仲需要一段時間，因為好多嘢都未確定。但係我哋裏邊嗰種即係不焦慮、不安、無力感咧，就會同我哋共存緊喺裏邊，一路共存緊。咁啊，點同佢共存咧？就係工作坊第一嘅主要目的啦。工作坊二咧就講緊即係耗盡之後咧，當堅強不再是出路。而我哋以前不嬲都係我哋上兩代嘅求生模式，都係話我哋努力啲啦，堅強啲啦，我哋捱得出嚟嘅，一定努力就做得到嘅咁。咁我哋都係咁樣諗嘅嚇。咁所以好多時我哋嘅即係我哋嘅叫做保障咧，就係我哋可以堅持努力，要堅強，要撐過去嚇。但係呢種嘅文化，可能喺我哋以前嘅時代咧，係 work 得到，因為大家都係靠人力噶嘛。咁即係我勤力啲，俾人勤力啲，咪做得到咯。但係而家唔係再靠勤力啦嘛，而家 AI 係比我哋更加勤力，唔使瞓覺。咁我哋呢個勤力就唔一定令到我哋能夠幫到我哋一定走到出路。咁如果唔係靠勤力嘅時候，咁我哋要點樣去揾到自己嘅出路咧？我點樣去捱過去咧？咁呢樣嘢就係我哋要有啲新嘅方式
我哋新嘅諗法，點樣去幫自己尋找出路啦。咁呢個工作坊二。咁第二個講座咧，講緊嘅係關係中的斷裂、沉默與修復。咁因為我哋個人自身嘅好多時候嗰個情緒啊、不安啊，我哋嘅焦慮等等咧，其實好影響我哋關係當中咧。我哋發覺我哋好難去表達，但係我哋壓力裏邊咧，我哋好多時候可能情緒發洩咗喺我親密關係當中啊。有時大家好似你又唔理解我，你唔理解大家，大家都好有焦慮嘅時候，大家可能焦慮嘅點係唔一樣嘅時候，咁大家可能有好多摩擦嘅時候，喺我哋決定當中點樣去互相配搭嘅時候咧，可能產生好多嘅危機或者係掙扎或者一啲嘅衝突。咁呢樣嘢會令到大家關係當中會開始斷鏈同埋溝通唔到。咁呢個第三個工作坊。咁第三個講座咧就係講緊就係話我哋點樣去重新連結同埋重整，活出超越生存的生命力。咁我哋發覺我哋單靠自己死撐死捱都唔得嘅話，我哋點樣去連結同埋重建呢？咁連結係需要我哋能夠由內心當中，我哋嘅情感當中開始去願意去開放，點樣去同別人連結，點樣同上帝連結，點樣同自己連結。呢啲連結咧，就好多時候係需要我哋一個刻意嘅學習，嚟一個意識自己能夠表達到呢啲嘅脆弱、呢啲嘅需要嘅時候咧，咁呢啲就係第三個講座，希望幫大家去能夠揾到呢個連結嘅方向。工作方四咧就係當希望變得困難，如何與看不到未來啲人同行？即係好多時候你睇到啦，但係人哋身邊人睇唔到，你點同佢同行咧？大家點樣去講唔出嘅一啲嘅？大家唔同價值觀點做咧？特別我哋做父母嘅，好擔心我哋子女，因為可能我哋年紀大啦，我哋都差唔多穩定啦。就算 AI 點變，對我哋可能影響唔太大，但係對我哋嘅下一代年青人，佢哋正正受住呢個 AI 嘅衝擊，我哋好擔心佢，我哋好想同佢幫助佢，但係佢睇唔到你嘅擔憂，佢睇唔到呢啲嘅問題。咁大家點樣同行咧？或者身邊有啲人，我哋好需要、好想幫助佢嘅，但係我哋點幫助佢咧？呢個工作坊四嘅主要目的啦。工作坊五就講咗就係動盪時代點樣不迷失自己，最後就係我哋點樣去幫助我哋自己，可以能夠喺成個過程當中，唔淨止係同自己一路連結住，點樣去明白自己嘅需要，點樣去表達自己嘅情況，點將我哋自己嘅需要同人同神一齊去做出連結，而最後嘅喺咁多嘅困難當中，我哋都唔會迷失自己，我哋會仍然去堅守我所需要係乜嘢，上帝俾我嘅呼召係咩，我點樣能夠喺困難嘅人生嘅轉折點當中繼續活出自己。所以咧，希望同大家一齊行過呢條嘅路。咁最後咧，我都有個退休營嚟幫助大家咧，去能夠學習一下點樣將我哋所講嘅嘢變成實踐。因為講好容易咋，但係真係做嗰陣時咧，哇，真係好似好難嘅喎。咁我哋點樣能夠將呢個喺退休人當中幫我哋自己卡住嘅點當中咧，我哋可以能夠去踏出去。咁啊，退休營就係講緊就係身份與價值，當工作與角色不再確定我是誰。退休營希望大家一齊唔淨止行過，一齊經歷。最大嘅就係經歷上帝喺當中如何向我哋說話，令我哋心靈都可以準備好面對 AI 改變嘅時代。最後，我哋今年嘅日期係由6月6號一路去到最後一日7月25號，逢星期六香港時間早上9點。如果係北美嘅西岸時間咧，係應該係星期五嘅，應該係6點。喺東岸時間咧，應該係禮拜五嘅9點。盼望同大家相見，不見不散。拜拜。